大家好，我係 Simon。今日咧6月17號啦。咁呢兩日咧，廣東嘅天氣咧係比較反常嘅，咁一直咧都係落緊暴雨。咁中山咧，琴晚凌晨2點左右開始啦，我瞓緊覺嘅時候咧就已經係閃電，好犀利㗎啦。咁就伴隨住大雨啦。咁落咗將近有7-8個鐘啦，包括依家出邊都落緊嘅。咁三鄉就肯定係唔使講，處於呢個水浸嘅一個過程。咁亦都有唔少嘅呢啲朋友仔啊，包括嘅話咧喺三鄉住嘅啲客戶啊，都發咗好多圖片啊、視頻過嚟，已經分享緊呢啲嘢噶啦。咁其實嘅話咧，依家趁住有少少開嘅過程中咧，即係天氣有少少好過程中咧，出去咧拍一拍周邊嘅環境俾大家睇睇。因為今日攝影師肯定冇過嚟噶啦，所以今日咧就麻煩咗我太太咧就揸下機，帶大家咧去睇一睇三鄉現時嘅情況嘅。其實相對嚟講咧，可能大家對三鄉咧唔係咁了解，同大家講講呢一個環境究竟如何嘅。我而家將鏡頭轉翻我手機呢個 mon 先嚇。因為其實三鄉相對嚟講咧，我哋而家見到嘅我車呢一個顯示屏啦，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三鄉嘅一個情況。大家見到噶啦，嗱，水浸比較犀利嘅位置啦，嗱，呢啲係顯示積水嘅，所以車機系統呢個導航咧即刻顯示出嚟噶啦。我哋去見到有幾個地方咧係比較犀利嘅，1個、2個、3個、4個。咁呢幾個地方咧，同大家講講下。大家都知道我住喺萬象郡嘅，咁萬象郡出邊呢一個位置咧就有少少水浸嘅。呢一個係坦洲快線嘅嗰個高架橋嘅底下。咁我哋呢個環境同大家講講下，三鄉咧係四周圍環山嘅。咁落暴雨嘅時候咧，就好多山水咧就會流落嚟三鄉，所以三鄉咧亦都可以叫做一個最寶盤嘅一個位置嘅。然之後嘅話咧，大家見到三鄉入邊嘅河流咧，其實比較少。唯一嘅話咧，得翻呢一條，得翻呢條河流，但係佢去水咧比較慢。呢個過程中咧，啲山水咧一不停咁往落邊聚集嘅時候咧，所以我哋見到咧浸水最犀利咧，都係中間嘅個位置。咁呢一個咧係三鄉嘅新城我哋嘅唔係鴉江嚇，我哋嘅泉眼嗰邊，泉眼河涌附近嗰度，我哋見到中心城呢度咧都係冇乜事嘅，順昌廣場都 OK 嘅。咁跟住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文昌路呢邊啦，即係我哋三鄉1+1嘅呢邊嘅範圍方向。文昌路呢度咧水浸比較犀利，我哋見到啦紅色呢啲咧係塞緊車嘅，所以水浸地方都塞車。咁跟住咧就到咗呢個鴉江啦。嗱，鴉江呢條路，鴉江市場呢條路對出嚟咧都係水浸噶啦，包括我哋嘅暢客戶啊呢邊都係。所以依家咧就跟住鏡頭咧，我哋去睇一睇，兜一兜。睇下我哋現時成個環境係如何嘅。御龍山呢邊咧冇問題嘅，雅居樂呢邊咧都屬於一個高窪地區，即係我屋企呢度咧都冇水浸嘅。一陣出去咧，其實大家就見到啦。咁依家咧，我將呢個鏡頭咧俾翻我太太，就等佢嘅話咧揸下機械。如果拍得唔好咧，希望大家唔好見怪。打招呼，收到音㗎。我哋依家出去。你包括依家現時啦，我哋嘅暴雨紅色預警嘅話咧，其實一直都喺度生效中嘅，係啊。好，我哋跟住鏡頭咧去望一望，睇下現時嘅話咧，水退有冇退得有冇退咗，或者係依家積水仲嚴唔嚴重嘅？嗱，其實我哋雅居樂2期咧，就比較高嘅一個地勢位置嘅。我哋見到前面呢啲水咧，其實都冇乜噶啦，係啊，已經都冇乜水噶啦。我就順便咧去幫客戶睇睇佢屋企嘅話咧，究竟問題大唔大？因為相對嚟講嘅話咧，依家都係中午12點半噶啦，咁都已經係退水退咗有好多噶啦。早上凌晨5-6點嘅時候咧，就係最誇張嘅時候嘅。嗰陣時咧，幾乎咧係車係揸唔到嘅，要揸遊艇出嚟嘅。即係呢個當然係笑話啦。呢個係困擾咗好多年嘅一個問題。咁三鄉政府嘅話咧，一直都未有解決呢一個情況，的而且確咧係比較頭痛，亦都令到好多國澳同胞咧對三鄉咧其實係望而卻步嘅。但係其實相對嚟講嘅話咧，現時環境已經算唔錯噶啦。嗱，我哋左手邊呢個咧就係影柏灣畔嘅，
我哋見到咧，佢小區門口呢度咧都係有積水噶啦。出嚟我教下你，放大係推上去，係啊，係咪啊？我知啊。係放大推上去。不過嗰度擋住。係咪放大咪推上去啊？嗯。係啊，記得。然之後前邊咁多車喺度排緊隊咧，我覺得前邊應該好多積水嘅，啲車唔敢過。當然咧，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猜想嚟嘅，因為依家好多車咧喺前邊塞住緊。係咪啊？我覺得應該前邊係好多積水啦。凌晨5、6點嘅時候咧，應該就係最犀利嘅。咁嗰陣時咧，其實凌晨5、6點，即應該真係好少人會出門。哦，的而且確好多水。好彩我今日揸呢架 SUV 咧夠高，所以咧就可以過去同大家講講。嗱，呢一個咧右手邊咧係諾丁山嚟嘅，右手邊諾丁山同埋係啊，將鏡頭推落少少。但係大家見到啦，我哋左邊呢啲水係好高噶啦，而家揸呢度過。喺前邊係啊，你個鏡頭一定要照到路面。係路面啊。係啊。哇，好深喎前面。但係應該問題唔大嘅，係啊。睇住。跟住前邊呢架 SUV 走得噶啦。呢度個積水咧係好深，因為呢度咧地勢比較低。但係大家啱先見到我哋萬丈棍出嚟嗰度咧係 OK 嘅，冇問題嘅。所以呢度個去水咧係做得比較差噶啦。嗱，大家見到我呢個車嗱，其實見到呢個位置知道係積水都係 OK 嘅，所以亦都有唔少車嘅話咧，停喺中間死火走唔到啦。嗱，依家啲拖車咧其實都過嚟嘅，所以呢三鄉其實困擾咁多年嘅問題咧，政府真係一直都有努力去做緊呢一個嗰邊去唔到，我哋往你睇右手邊。呢度嘅話咧，就嗰架寶馬就已經係浸咗喺度噶啦，大家見到嘅路中間嗰度。咁我哋前邊咧，我哋又唔行啦，因為前邊十字路口度咧都好多水。我哋咧就行左手邊，鏡頭睇唔睇到嗰邊？睇到，又睇唔到咁遠嘅。你鏡頭望下。我哋依家咧就往呢邊咧就去普吉，因為呢邊咧就另外一條路。行緊中心城嘅位置走，係啊，中心城呢邊咧 OK。嗱，大家見到左邊呢個河涌咧，其實都滿晒水啦。但係呢啲水咧就唔會溢出嚟嘅，溢出嚟唔會溢出嚟嘅，係啊。所以呢條中心城呢條路咧就還算 OK，因為呢度係冇乜水嘅。所以我哋喺呢度咧可以穿出嚟咧就可以再兜翻啱先嗰個浩湖居嗰邊去啦。因為咧我要過去浩湖基咧，唔好意思，啲白話唔係好標準，因為我要過去浩湖居咧，同業主睇下佢屋企嘅話咧有冇問題。不過我哋見到啱先中心城呢度啦，依家現時呢度啦係冇乜水浸，相信浩湖居應該都唔怕嘅。我哋依家再兜翻過嚟，就兜過咗啱先。你行呢邊咪一樣係十字路口？唔驚，嗰度嘅啦，呢度唔怕。行呢個小區出去嗎？呢個小區？我咪就可以避過咗嗰個。哦，係喎。十字路口咯。係，都係我太太叻。佢係三鄉本地人，所以佢會知道啲。但係好似呢個都係好中心城花園係咪啊？唔係。直行咪浩湖居咯。呢個就係浩湖居啦。啊，呢個浩湖居啊？係啊。哦。好。哦，佢個水都好多喎。我不過唔驚。嗱，我哋
哋見到浩湖居呢度咧，其實都冇問題嘅。一向我業主咧比較擔心，佢咧係嗰個浩湖居入邊嘅別墅，所以咧都擔心正常嘅。但係依家咧呢部拖車咧就塞緊，所以嘅話咧要轉一個位置先去得到。咁轉翻呢邊啦，大家見到呢架 Benz 應該都係浸咗。係啊，有可能浸咗。我哋往呢個方向去。門口。係啊。呢個浩湖居嘅門口，浩湖居門口咧就有少少水浸嘅。我見到我業主屋企嗰度啦，佢嗰度係冇問題嘅。我要過去影翻個視頻，同佢講翻聲先。咁依家我哋嚟到係浩湖居出嚟咧，呢度咧就係嗰個世光創建嘅國賓道啦。呢度咧就有少少水浸嘅。嗱，大家見到前邊呢啲路咧有咁多啲垃圾咧，就係琴晚浸過完之後嘅，全部積喺度噶啦。嗱，其實呢啲車全部都唔敢過。係啊，因為我哋見到貌似前邊嘅水都幾深下嘅。我哋揸嚟前邊俾一睇睇先。呢一個咧就係國賓道前邊噶啦。應該都唔怕嘅。有啲深。有啲深啊。係咯，我見到好多車都揸上上邊。咁呢個時候我哋嗱，同大家睇下呢度。其實依家現時咧，我哋嚟到國賓道呢度嘅呢條路咧係浸咗啦，因為呢個成個片區咧其實都係雅居樂，前面架車都走咗咯。你睇下，你睇下佢哋走咗先啦。雅居樂嘅低窪嘅比較低窪嘅地區嚟嘅，唔驚得過啦係。親子樂園前面仲低啊！我哋架車夠高，但係就一熄火咧就唔好啟動啦。所以我哋前面唔可以去噶啦。咁我哋往左邊行咯。嗰邊好低啊！往左邊行咯。嗰邊係政府中心啊，浸得好犀利。往左邊行啦。咁就唔行前邊走啦。我鋪幾張圖俾你。係政府嗰度咧就真係水浸最犀利嘅。見到嗰架車走咧，應該都唔怕嘅，所以向前開啦。大家見到我呢架車嘅嗱，全部都係水嚟嘅。不過我上架車夠高，所以還好。我太太咧就一路喺度緊張緊，驚一陣翻唔到屋企。不過我覺得應該前邊都唔驚嘅，前面架車都過咗啦。政府嗰度咧就一陣就肯定唔過去同大家拍啦，因為政府嗰度咧係最低窪嘅地區嚟嘅。左邊呢度咧係三鄉中學，咁三鄉中學咧大家入邊啱先我過嗰時見到入邊都浸咗噶啦。貌似前邊都好多車唔敢行，即係我又行咗斷頭路，又要翻轉頭啦。翻轉頭係都行翻。呢條路肯定浸嘅。哇！呢度仲深啊，呢度浸到。所以我就話唔好過嚟咯。哦，唔得啦，呢條仲深啊！你見到嘛？拖車佢去拖嗰啲車嘅。唔得啦，我哋要掉頭翻去啦。係啊。你掉頭翻去啦。唔好笑啦！嗰台車停咗喺嗰度啦。依家現時呢個呢條路係一直都會浸㗎。但係我帶咗好多部車過嚟咧。你都係俾前面嘅車帶過嚟嘅。個人笑我哋。冇辦法啦。其實依家都係 SUV 喺出邊行緊嘅，轎車咧都係唔敢多行呢啲路，因為依家仲係唔落雨過程中行。如果仲落緊雨嘅話咧，咁唔使問㗎，啲去水仲差。
而且咧入邊咧仲有好多沙井蓋咧，你係睇唔到嘅。大家見到嗰邊啦，嗰邊天黑晒啦，嗰邊又準備落雨噶啦。有影過。嗱，大家見到前面呢架車，你就知道其實水係有幾深下嘅。唔知你而家只可以往返萬象圍嗰邊行。我覺得我飛個航拍認得啦。係啊，你冇得再行嗰邊噶啦。係啊，飛個航拍俾大家睇睇啦。因為往返右邊行，哇！係伸出去窗位。都係飛個航拍俾人睇。翻屋企好啲。咪一陣我太太嘅話咧，我自己冇所謂啦。帶住太太出嚟嘅話咧，一陣仲要翻去湊 B B。好，咁而家咧，我叫我太太嘅話咧，用呢個自拍杆咧對住我哋依家電視出邊嘅街景。其實依家嘅話咧都落緊雨嘅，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嗱，呢一個咧係呢個係邊個小區入邊？呢個？啊，呢個係豪湖居，咯係啊嗱，豪湖居，但係我業主嗰度咧就冇問題，但係豪湖居呢邊咧就浸晒啦，大家見到嘅係啊。我業主咧就係豪湖居嘅北邊嗱，呢度咧大家見到啊，其實都係飛過俾你睇下。嗱，大家見到啊，入邊啲獨棟咧全部都係浸咗嘅，係啊。然之後再飛遠啲，去到三鄉政府嗰邊。三鄉政府嗰邊咧就肯定係水浸得比較犀利嘅片區嚟嘅，因為嗰度咧一直都係比較低洼嘅地區。嗱，大家見到呢邊啦，呢邊就係雅居樂花園啦。嗱，雅居樂花園同埋親子樂園呢邊嘅話咧就水浸啦，所以啱先我太太咧叫我就費事揸呢邊過嚟，因為佢哋一陣仲要翻去湊 B B。嗱，我哋見到雅居樂花園入邊啦，景湖居啊，同埋我哋雅居樂花園呢度咧，全部都係浸咗噶啦。大家見到有啲車咧都係入邊咧就強行咁行駛咯，因為都要翻屋企啊。嗱，呢邊咧雅居樂車站，我鏡頭對住呢個方向咧就雅居樂車站啦。嗱，前邊係三鄉政府，三鄉政府咧就肯定浸嘅。大家見到嘅話咧，呢架白色車都喺度走唔到啦。咁跟住嘅話咧，嗱，三鄉政府呢一個地方咧就肯定浸緊嘅。咁跟住我哋就升拉高少少下，然之後我哋金融中心大潤發嗰邊，嗱，大潤發嗰邊咧其實都有浸緊嘅啦。我放大俾你睇睇。嗱，呢個三鄉政府後邊大潤發嗰條路，大家見到啊，呢條路咧係地勢比較低嘅，必然會水浸嘅，就係呢條路，係啊，必然水浸。咁跟住嘅話咧，我哋再睇下大潤發嗰邊。大潤發嗰邊咧就十字路口咧就還算 OK， 你見到啦，車輛咧都係有通行嘅，嗰度咧就 OK 啲。然之後咧，我哋再睇下嗰邊坦洲快線嗰邊嘅方向。嗱，御龍山呢邊咧就唔擔心嘅，因為我哋見到呢度咧都冇水，證明御龍山嗰邊咧就肯定係地勢都高噶啦，所以嗰邊都唔怕。我哋再睇翻呢邊景豐啊，同埋我哋嘅龍悅呢邊啊，嗱，大家見到啊，呢啲位置咧都唔怕，證明咧入邊係冇水嘅，所以都唔使擔心嚇。嗱，呢個雅居樂新城，
呢一大片地區咧都唔擔心，因為坦洲快線喺呢度，所以呢一大片咧其實我哋睇到嘅嗱入邊咧係冇乜水嘅。然之後咧去到翻嚟別墅區呢邊咧，大家見到呢度有條河，呢度有條河，所以呢邊嘅水咧去得好快，就唔使太過擔心。唯一嘅話咧就係我哋鴉江同埋我哋呢個泉眼啊，大家見到泉眼呢條村又翻嚟我哋十字路口啦，親子樂呢個係親子樂園，又翻嚟我哋雅閣樂花園呢邊啦。我唔記得呢個小區係咩名，係啊，乜居啊？哦，雅湖居，係呢個雅湖居，呢個雅湖居嘅獨棟別墅。所以呢個獨棟別墅咧就係浸得比較犀利。咁一路過去嘅話咧，其實三鄉呢邊咧都唔擔心嘅，因為呢邊嘅河流咧比較多。跟住咧，最後邊咧105國道呢嗰邊咧係比較犀利嘅。鏡頭轉得有啲快，希望大家唔好見怪嚇。落雨啊！係啊，有啲落雨。嗱，嗰邊御龍山半山中心成片區咧都唔擔心。跟住呢個係金融中心行，然之後咧就翻嚟呢邊咧舊城區呢邊咧就浸得犀利啦。大家見到舊城區呢邊，然之後再往呢邊嚟咧，大家見到啊，呢邊屬於邊度咧？呢邊係屬於我哋嘅叫做屏東，放大俾睇睇。嗱，屏東呢邊嘅話咧，都係浸咗嘅，大家見到。同埋105國道，105國道係邊度咧？嗱，呢度係晉景峰嗰度105國道咧就係浸嘅。所以暫時呢邊咧都 OK， 係啊。嗱，我哋啱先我同太太揸車咧，就經過三鄉中學嚟到呢個十字路口咧，啱先就掉頭翻嚟啦。呢個十字路口，所以呢條路咧，金涌大道咧都係比較多雨水嘅。嗱，呢度都係比較多積水。好啦，我哋航拍咧就展示到咁多啦，因為就係全部都我哋呢個別墅區咧比較多啲。嗱，再同大家講下呢個汽車呢個摩，就係啱先個位置啦。嗱，呢個我哋啱先呢就嚟到呢個位置咧就掉頭翻嚟啦，所以呢度積水嚴重啲，呢度嚴重啲。然之後咧就包括我哋105國道啦、三鄉市場呢邊，然之後就包括我哋泉眼溫泉呢邊。所以御龍山呢邊咧，包括萬象館呢邊咧就唔使擔心嘅。包括我哋中心城片區有部分咧都唔使擔心嘅。所以就都係嗰句啦，希望嘅話咧就三鄉政府可以快啲將呢啲下水道整理好，因為的而且確嘅話咧，由前年開始嘅話，三鄉政府就不停咁投入資金去挖我哋嘅車行駛嘅地方啦、路啦、路面啦，去挖鋪下水道嘅，但一直都未見有任何效果。希望咧爭緊時間，因為呢個解決我哋市民出行咧係必要嘅。咁大家都唔想呢啲天然災害嘅話咧影響到自己啊嘛，但係我哋又可以去預防，呢啲可以預防。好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咁多，因為要翻去湊 BB 先。我哋下次有時間嘅話咧，再同 Sherry 出嚟咧，大家發片。好，拜拜。